大家好啊，歡迎又翻返嚟頻道。今日咧又有新硬盤，遊戲硬盤。咁啊呢次呢個咧就 J Martin 出嘅。點解咁近會推出一個咧？我唔知啦。但係咧最緊要咧，我點解咁急要整咧？因為好想大家接到嗰個618嗰個大減價，係咯。Anyway，咁就今次呢個3個 T 嘅啫。如果上次嗰個大家嫌貴嘅話咧，可以睇下呢個嘅。係啦，咁我哋今日就睇睇有啲乜啦。好啦，今次呢個咧係 launch box 嚟嘅，一個系統嘅啫。咁啊，3個 TB 都係呢啲3.5寸嘅大嘅 hard drive 嚟嘅，係啦，基本上包裝就係咁啦。咁啊，裡面咧就除咗 hard drive 之外咧，有條 USB Type C 線啦，有個轉插啦，同埋火牛嘅啫，就係咁多嘅。咁今次呢個咧好似有 RGB 燈喎，一陣開嚟俾大家睇下。好，咁啊仲喺度嘅話咧，就開咗個 hard drive 啊，橫掂都係俾大家睇下佢係用乜㗎，都係用 C 極嘅。係啦，我呢個係3TB，而家就插電腦睇睇。好啦，嗱開咗入嚟啦，呢個就係啦，2.72個 TB，就剩翻2 G 幾啫，哇好悶下。好，咁我哋撳入嚟，嗱有晒，佢有埋 game list。有 user menu 要點做嘅，望一望先。Windows 8.1或以上啦，嗱我都係嗰句啦，我就冇8.1同10去試啦，11係冇問題嘅。OK， 大家可以睇睇呢度啦，我唔詳細睇啦。OK， 都係講如果有遇到啲咩問題，可以喺度望望先嘅。咁就 launch box 個 game list 望一望先。呢個 list 都係同佢購買嗰度個年紀一樣啦。咁啊10107隻 game 嘅，一陣我會入去睇嘅。一開始我就 spot 到咧有 Xbox 嘅遊戲啦，呢個都之前係冇擺嘅，有104隻。Interesting 係有 Xbox One 12隻，我估計呢啲都係 PC 遊戲嚟嘅，其實係啦，即係同 PS4 一樣，基本上因為佢啲模擬器未咁好住啊，係啊，用 PC 版去玩仲會順暢啲咯。OK， 咁啊其他冇乜特別新嘅嘢應該就係啦，咁啊方丈嗰啲都有噶啦 ，Switch 啊、Wii 啊、Wii U 啊、N64 啊、GameCube 啊呢啲都好多噶啦，係啦，咁啊大家嚟個 Game List 度睇清楚有啲咩 game 啦，尤其是方丈嗰啲我就唔會再播出嚟啦，費事麻煩啊，辛辛苦苦拍完又俾人封條片就唔好啦，係啦，嗱咁呢個最主要啦，佢要轉咗去個 Hard Drive Letter 做 Q 嘅，咁呢度都有video 教好噶啦，但係我都係咁依講一講咧，因為我都橫掂要整。我呢個而家係 D drive 嘛，睇到我 hard drive，咁我要再改成 Q 嘅，咁佢唔係話一定要改嘅，但係有一啲遊戲咧，佢可能會揾唔到個 path 嘅。如果你唔改嘅話，咁就係啦，以免有呢個問題就最好改啦，因為改去 Q， 因為好少人會用 Q 去做呢個 hard drive 字母啦。OK， 咁我哋喺 This PC 嗰度啦，撳右掣啦，跟住去 Show More Options 啦，揾一個叫 Manage 㗎，係啦，跟住去 Disk Management Storage 呢度 Disk Management， 跟住咧嗱，佢而家 D drive 呢度嘛，我哋撳右掣，跟住 Change Drive Letter 呢個，跟住 Change 啦，我哋揀 Q 啦。Do you want to continue? Yes 啦，係啦，就係咁簡單㗎咋，係啦，咁啊改咗 Q 啦呢個，咁啊仲有如果未裝任何嘢，即係之前未買過呢啲遊戲硬盤又未玩過呢啲嘅話咧，就需要裝㗎啦。如果有之前嗰啲嘢應該唔使㗎啦。咁啊裝晒呢啲嘢啦，你就算裝過都可以裝過一次㗎。咁我哋撳呢個 DirectX Repair 啦 ，Check and Repair。OK， 搞掂，就冇嘢要再整，所以就好快。即係如果你未裝過嘅，去慢少少啦。OK， 裝完就 quit 啦，跟住呢啲照撳啦 ，install。OK， 搞掂。下邊呢個是但裝一個得㗎啦。咁如果較新嘅機都係 X64㗎啦。好。嗱，佢仲有一個 video 嘅 Xbox 呢個嘅，如果 Xbox 遊戲玩唔到咧，跟一跟佢呢個做啊，基本上佢係
set up 翻嗰啲 BIOS 擺喺咩位嘅啫。咁我唔詳細講啦，橫掂佢都有 video，係啊，睇住佢撳得㗎啦。我之前都有拍過片裝 Xbox 模擬器點裝咧，其實嗰個方法一樣啊。咁啊，跟呢度 OK 㗎啦。咁基本上準備好呢啲咧就可以開㗎啦。咁你個 Q 啱嘅時候咧，即係 hard drive 咧轉咗 Q 嘅話咧，咁 launchbox 呢度咧個 shortcut 就啱㗎啦。咁你可以撳呢個就開到㗎啦，或者你可以撳 launchbox 裡面咧呢度開都得嘅，係啦。咁佢啲 games 咧就喺呢度啦，喺晒度啦。跟住 emulator 啦呢度，即係如果有啲咩獨立嘢要去改嘅話，係啦。咁如果你自己想加遊戲咧，擺喺 game 上面呢度 OK 㗎。好，咁我試下開呢個啦 ，launchbox。好啦，呢個就係 launchbox 啦。咁我之前都有介紹過嘅，但係比較上其他咧我就少介紹啲嘅。係啦，咁大家如果未接觸過嘅話咧，就 launchbox 其實都幾好用嘅，幾易用嘅。咁佢雖然就冇我之前介紹嗰啲咁多動畫啊成嘅，但係佢就好清晰嘅，列得幾layout得幾好嘅。係啦，咁啊左邊呢度咧就係模擬器嘅分類啦，跟住中間就有啲遊戲圖啦，跟住右邊就係每隻 game 你可以有啲 detail 就成咧，就呢度 show 出嚟㗎啦。咁啊，我覺得都幾清晰嘅。咁就上邊呢度咧可以轉下呢啲 box art 嘅，有啲 box 啊、cards 啊，係啦，咁啊都唔錯嘅，因為佢冇乜動畫，所以佢呢啲一轉咧就好快嘅，係啦。咁下邊呢度咧仲可以就咁拖拉咧，就有大細啊成嘅，係啦，呢啲都好容易搞咯，係啊。係啦，咁啊下邊呢度就有 display 有幾個遊戲啦 ，total 10,107個遊戲啦，同頭先睇嘅一樣啦。咁就有 3DO 啦、阿特利 Lynx 啦，有 Xbox 啦，轉翻啲 box 先，係啦 ，OK。Xbox 有104隻，跟住 Xbox One 啊有12隻。Open Game Folders 望一望先，係啦，雖然係擺喺 Xbox One 裏面，但係呢啲都係 PC 版嚟嘅，係啦，冇估錯，正常嘅。OK，TurboGrafx 16有295隻 N64 391，呢個 NDS 71，任天堂灰機1748隻 game。OK， 任天堂 Game & Watch 51隻，哇！呢啲真係好懷舊啊！佢有埋呢啲圖咧，睇下呢啲香港有冇賣嘅？呢啲外國嘅好似呢啲好似唔係英文嚟添喎，唔知啊，好多我都未見過呢啲。其實講真，企鵝呢隻有，呢隻有呢隻經典，係啦，呢啲玩就唔會㗎，但係經典嘢係啊。好 Game Boy 1030幾 Game Boy Advance， 哇！近排咧都多咗啲外國人咧去，即係有啲可能住喺日本嘅咧，咁就即係分享佢哋行 Hard Off 揾啲舊 game 啊，咁啊如 Game Boy Advance 啊、N64嗰啲咧，好受佢哋歡迎嘅，係啦。我唔知大家其實有冇儲開遊戲啊？大家係 prefer 儲啲邊個年代啊？邊種系統嘅遊戲多咧？大家留言分享下。Game Boy Color 900幾，GameCube 92，Switch 31。OK，Wii 20，Wii U 10隻。Dreamcast 40隻，Sega Game Gear 378，Sega Genesis 600幾，Master System 500幾，Sega Saturn 30。又題外話下啦 ，Sega Saturn 我見喺日本嘅二手市場會偏貴啲嘅，而 PS1 啊、PS2 嗰啲就非常之平嘅，甚至 PS3 嗰啲都係平嘅，量多啲嘅真係。好 Neo Geo 150，Neo Geo Pocket 75，PlayStation One 451，PlayStation Two 122
如果問我嘅話，我應該玩得最多遊戲嘅時候係 PS1 同 PS2 嘅年代，但係嗰啲年代咧就好少人買原裝 game 嘅，都係100蚊唔知幾多隻嗰啲嘢嘅。係啦，跟住 PS3 啦，27隻，佢哋啲 PS3 開始擺得多少少遊戲啦。OK，PS4 有10隻啊，同樣啦，同 Xbox 一樣啦，Xbox One 一樣啦，就呢啲都係 PC 遊戲嚟嘅，就但係即係咯，佢擺咗落去 PS4 度啦，PC 版遊戲嚟嘅，睇翻啦，係啦，呢啲都係 PC 版嘅，有埋 DLC。OK， 跟住 PSP 94隻，超任啊758。OK， Windows 啦 ，Windows 嘅都係 PC 遊戲啦 ，PC 遊戲有78隻啦，係啦，我及到有新嘅，好似有鐵拳8嘅，係啦，好方便嘅，你睇啲 game 咧，佢右手邊就已經有年份啊成啊，咁即係好似鐵拳8啦，24年1月，勁喎，仲有 Haze 2喎，呢隻最新嘅應該，好啦 ，PC 睇完，仲有 WonderSwan 啦。WonderSwan 125隻 ，WonderSwan Color 98隻。嗱咁睇到啦 ，PC 遊戲咧就有啲幾新嘅遊戲嘅，但係喺度講翻句啦，嗱，最好新嗰啲遊戲咧都希望大家支持下開發者，好中意玩嘅話咧可以慢慢定玩嘅。好啦，咁啊試啲乜好咧？方丈唔試得啦，咁我就梗係試下 Xbox 同 Xbox One 嗰啲啦，佢新擺噶嘛。好，試下 Xbox 先。睇下需唔需要撳佢嗰個問題出嚟先。咁啊 Play 咧可以 double click 啦，可以撳 Play 都得嘅，左下角。嗱係啦，佢係真係需要個 setting 嘅。好，咁啊出翻嚟遊戲選單先。Open Simul 啦，佢就 update 埋啦。OK， 我哋 setting 先啦，跟住咧將呢堆 set 翻好 OK 啦。咁啊 MXP 呢個啦，第一個啦，第二個 Flash ROM 嘅就呢個 debug 呢個啦，跟住 Hard Disk 咧就係呢個啦 ，Q 咩呢個啦 ，OK， 跟住呢個搞掂就得㗎啦，跟就係咁簡單 ，OK， 跟住我哋 exit， 咁可以開 game 啦，係啦，咁就開到啦。係啦，因為我錄住咧，我用部 RGL 喺度錄咧，play 啲較難跑嘅 game 咧，佢會窒嘅，咁我就所以一陣我用個相機影我玩啦。Chief, please look around the room. I need to get a calibration reading for your battlesuit's diagnostics. Good. Thank you, sir. I'm bringing your health monitors online, sir. They're right behind us! Here's our platform. Wait for me! Help me! Get clear, Chief! Whose reign as Grim Lord of the Dead came to a sudden end. Lost souls. I'll make the Titan pay. This revealed the fighter. Show me what you got. Round one. Fight.
the SIM pod since last time. We'll have to recalibrate it. Let's pick up the pace, enabling jump kit assist. Jump kits operate on the principle of relaxed stability. Let's make sure your jump kit is primed. Basic wall run here. Give it a try. Good. Now you're moving. Under here. Stop. Get more precise. Aim down the sights of your weapon. 好啦，嗱咁啊測試到呢度啦，我自己講下感覺啦。上次嗰個12T 咧就比較吸引啲嘅，但係價錢都貴啲嘅。嗰、個就街機主力多啦，呢、個就冇街機嘅，真係主力全部係家用機嘅。咁大家如果真係冇儲開 ROMs 嘅話咧，又唔想使太多咧，咁呢個都係一個不錯嘅選擇嚟嘅。但係如果可以唔介意俾多啲嘅，我相信嗰個會較吸引。但係呢個都有啲 Windows PC 遊戲嘅，咁嗰啲遊戲都幾新下嘅，有啲譬如好似《鐵拳8》啊，同埋即係《希士2》咁啦，即係直情新 game 嚟啦。咁所以新舊都有嘅，係啦。咁但係呢啲就踩界啲嘅位，咁大家自己去決定點選擇啦。我早少少出呢條片就想大家都可以捉到嗰個特價時間啊。係啦，有興趣就用我下面購買連結購買啦。咁有少少 commission 去支持我呢個頻道嘅。咁啊，中意條片請大家俾個 like，未撳訂閱嘅撳埋訂閱，再撳埋個鐘仔，咁我新片咧就會通知大家。如果想請顯示我杯咖啡嘅話咧，歡迎透過支付寶或者 PayPal 或者直接 join 我 Patreon 會員頻道都得嘅。詳細資料下面 description 裏面有啦。好多謝大家收睇啊，下次再見，拜拜。